嗱，咁上一節嘅時候咧，亦都歡迎咗啱啱頭先阿 Sunny 咧，就去講解佢自己一啲喺雪地求生啊、雪地嘅行山經驗啦。咁其實咧，有好多香港人咧都認為咧，呢啲雪地或者一啲極地嘅求生嘅一啲技能咧，未必真係幫助到我哋自己第時升學啊，或者去第時揾工噶。但係咧，以下落嚟呢一則新聞咧，其實係可以話俾大家，其實求生呢樣嘢係好好啱每一個人去學噶。呢一樣嘢真係自保噶。因為呢件事咧就發生喺啱啱今年嘅三月份啦，咁喺新西蘭嗰邊咧有150個小學生咧就俾洪水圍困喺呢個營地嗰度啊，咁其實當時啦喺呢個新西蘭南部南島嗰邊有大雨啦，有150幾名嘅小學生，記住啊係小學生唔係中學生，小學生嘅年紀係非常之細噶，因為咧就被困咗喺呢個露營嘅營地啦，甚至乎啲帳幕啊同埋其他嘅物品咧都俾呢啲雨水去沖走咗噶啦，咁當啲救援隊伍去到接應呢班150個嘅小朋友嘅時候咧，啲救援人員咧係非常之震驚啊，因為佢哋去迎接去接呢班小朋友嘅時候咧，班小朋友係完全冇大鬧啊、喊苦喊屈咁樣噶，就算咧佢哋成身濕曬都好，打緊冷震都好咧，啲小朋友咧都充滿熱情，好笑面迎人咁樣去迎接啲救援人員去救佢哋咁樣啦。咁當件事咧，即係去到佢哋要轉移到去另外一個緊急嘅一個安置點嗰度嘅時候咧，啲小朋友咧就開始互相咁幫忙咯，包括係將一啲俾雨水淋濕咗嘅衫去更換啊，同埋幾個人坐埋一齊喺度取暖，大家可以睇到張相啦，其實。亦都甚至乎係有啲男仔咧，好有紳士風度咁樣，就將一啲毛巾去遞俾一啲女仔。咁同時間咧，有啲比較年紀大少少嘅一啲小學生咧，就開始喺度分發一啲唔同嘅食物啊、物資俾其他同學。所以喺呢一次嘅意外裡面咧，呢一班小朋友不僅咧冇呢個大哭大鬧之餘咧，亦都係非常之充分地去發揮到佢哋嘅團體呢個合作精神啦。因為係冇一個小朋友受傷嘅，所以成個營救嘅過程咧係非常之順利啦。咁其實啱啱頭先所講嘅呢一班小朋友咧，佢哋呢啲臨危不亂咧，原來係因為新西蘭係有一個必修嘅一個課程俾一班小朋友嘅。在新西蘭裏面咧，小朋友由5歲開始就已經開始參加一些露營的活動啦。去到小學6年班的時候就已經可以去參加為期1星期的一些露營。咁學校就會選擇一些比較遠少少的地方啦，就令到叫啲小朋友咧需要自己去學習搭建一啲帳幕啊，同埋學習一些户外用水、一些求生的一些不同技能嘅。咁喺呢啲露營嘅課程裡面啦，當然會有一啲另類少少嘅一啲嘅技能上面嘅活動去比較有挑戰性嘅，包括一啲氣槍啊、射擊啊、橡皮艇啊、攀岩等等嘅一啲比較挑戰性嘅活動咧，都會係包括喺啲課程入面嘅。所以咧，其實呢一類型嘅課程喺新西蘭嗰邊咧，係可以充分咁樣去訓練到一啲小朋友嘅獨立啦。甚至乎咧喺奧克蘭裏面咧，亦都係有一間非常非常之出名嘅女校啊，私立女校。呢間女校咧就叫做聖卡斯帕學院啦。咁佢喺2006年嘅時候咧，就已經係創立咗一個比較特別嘅課程啦。呢個課程咧為期係1個月嘅，裡面咧個課程裡面就要求啲學生咧就用一啲簡單嘅食材啦。去製作一啲唔同嘅製作一啲食物啦，同埋進行一啲分配，甚至乎係喺呢個樹林裏面咧、樹叢裏面去瞓覺。而最關鍵嘅咧，就係唔可以用任何嘅電子設備同外界去溝通嘅。如果你要同外界去溝通嘅話咧，只能夠用親筆咧去書寫一啲信去同外界去接觸咁樣啦。而呢一間私立女校嘅校長咧，亦都指出啦，咁其實呢個課程咧個重點個目的咧個目的就係要塑造啲學生嘅一個獨立啦，同埋一啲有韌性嘅呢個品格同埋性格嘅。我相信有好多香港嘅家長咧，亦都已經係慢慢甚少係俾啲小朋友去學一啲咁樣嘅求生課程。
因為其實我以前細個嘅時候，爸爸亦都係有報名去俾我參加過一啲露營啊，或者野外定向等等嘅一啲活動咧，去訓練我自己嘅。但係我發現依家咧，已經香港有好多家長都係怪獸家長啦，可能淨係會focus 落去自己小朋友第時讀唔讀到大學啊，或者係有冇啲一啲訓練或者一啲例如音樂啊，或者一啲運動可以方便我自己個仔第時，或者我個女第時去容易啲入到大學。但係 Nicky 哥話俾你知咧，讀得呢間名牌嘅呢間私立女校咧嘅一啲讀過呢個課程嘅一啲學生咧，其實係有好多學生即係入學率入去一啲國際名牌嘅大學嘅入學率係非常之高嘅。所以千祈唔好覺得呢個求生方面呢一樣嘅嘢係對我哋冇乜關係，對我哋第時嘅工作或者我哋嘅學業係冇幫助。大家千祈唔可以咁樣諗呢一樣嘢。首先或者可能大家諗得簡單啲啦，如果你冇咗條命嘅話，你仲讀唔讀到書，你仲揾唔揾到錢啊？所以求生呢一樣嘢咧，其實應該係要與生俱來嘅。如果你唔識嘅話，大家不妨學多啲。看多啲唔同嘅片，黐住我哋呢個 Hong Kong Survivor， 咁就可以學到多啲唔同嘅一啲野外求生或者城市求生嘅一啲資訊咧，就可以令到你個人咧就會有多啲轉數，同埋會係臨危不亂啊！唔好話一遇到一啲咩嘢情況嘅時候就喺度大哭大鬧，要好似呢班小學生咁犀利噶嘛！由第一集開始咧，都已經提及到咧，如果喺城市裏面發生咗一啲超級大型嘅災難嘅時候咧，究竟要係留喺城市度求生，定還是係逃離去到呢個郊區嗰度去求生咧？咁其實香港又係唔係咁適合去喺野外度求生呢？以下咧，我就會以唔同嘅 point 去話俾大家知，究竟香港適唔適合喺野外求生喎？首先大家要試想像一下，在香港一個人口密度咁高的地方，市區都已經是充滿住很多高樓大廈和逼滿人的了，更何況如果在郊區的話，只是一個平面，如果加上一些很多人是一到有一些災難的時候，很多人都已經諗緊去逃離去郊區的時候，到其時個郊區咪已經係充滿住人咯，甚至乎係可能密麻麻到係你想像唔到添啊！而第二個 point 就係當人已經係去需要到去逃難嘅時候，亦都表示大多數嘅人都已經係走投無路噶啦。咁當然走投無路嘅時候會出現有啲咩情況？就當然有好多暴徒啦，同埋好多搶奪好多一啲搶奪者嘅出現啦。咁當然，如果你出現咗咁樣嘅情況底下，喺野外，無論你搭建嘅一啲帳幕或者 shelter 又好，佢嘅防衞力都唔係咁高嘅啫喎。同埋同時間，你喺野外求生嘅時候，你亦都需要好大嘅人力物力去做防衞嘅工作。而同時間，如果你自己係一個人而冇一個團隊嘅話，喺野外求生的而且確係非常之危險啊，係更加危險添啊！而且令到你個人嘅人身保障係好有威脅啊！所以喺防衞嘅時候咧，並唔係淨係防人嘅。而去到第三點啦，喺郊區你一煮嘢食或者你排泄嘅時候嘅氣味咧，係可以傳到好遠嘅，等同於咧係暴露你自己嘅位置所在啊！所以咧，嗰啲平時俾一啲人喂開嘅嗰啲野生嗰啲馬騮啊，或者野狗啊等等嗰啲咧，佢哋一聞到幾里外有一啲食物嘅氣味嘅話，到其時你所搭建嘅一啲營地同埋你所搭建嘅一啲帳幕，當咁樣嘅情況底下，就會受到好多嘅動物啊，或者可能會係受到好多人嘅一啲攻擊嘅目標啊，會變咗你喺呢個郊區嘅時候會更加危險啊！而去到下一點啦，喺夜間嘅時候咧，咁咧喺野外嘅時候，可能凍嘅時候要生火去取暖，或者會點一啲蠟燭啊去照明嘅時候咧，同樣地咁樣嘅情況都會暴露咗你自己嘅位置，對你嚟講未必係一件好處嚟嘅喎。
亦當好多人咧喺郊區生活嘅時候咧，咁同樣地咁好多人都會同你一樣覺得肚餓噶嘛。一當多人喺同樣地喺呢個郊區嘅時候去做一啲煮食嘅動作嘅時候，就好容易發生呢個山火啦。而發生山火嘅時候，喺山裏面咧，通常咧風勢都會係非常勁噶，所以咧就好容易令到個火勢蔓延啊。所以如果你喺逃生嘅時候，你逃生去到呢個野外，去到郊區嘅時候，如果萬一 touch wood 發生山火嘅時候咧，你走嘅機會同埋你幸存嘅機會咧，其實非常之渺茫噶。嗱。下一點我要講嘅咧，就係嗱，既然大家都已經去到需要去逃難嘅情況底下，咁當然一定會係遇到有啲死人嘅一啲情況啦。咁當然，咁你死人死得多嘅時候，屍體處理咁係非常之重要啦。咁你屍體如果少量嘅話，都可以話揾個窿掘埋去，咁樣安葬去就算數。但係如果萬一喺郊區嘅時候住滿人，而大量屍體出現嘅話咧，咁呢一啲情況底下咧，就非常之嚴重啦。因為好多時候咧，有啲疫情啦，有啲病症咧，就會係因為屍體處理唔完善啊，或者一啲透過一啲蚊啊，或者一啲烏蠅咧，就去透過即係透過呢啲媒介去從呢個屍體同埋人體啊，或者一啲食物、食水等等嘅途徑咧，去傳染去俾我哋。所以咧，疫症好容易喺呢個郊區嗰度咧，就去蔓延嘅。另外啦，香港嘅郊區咧就可以話係唔夠足夠嘅食物同埋資源俾我哋去使用啊，因為我諗大部分嘅竹友啊或者香港人啦，可能去行山嘅時候，沿途你會唔會見到有果樹啊？有好少機會底下你會見到有啲木瓜樹啊或者香蕉樹，但係有好多香港嘅樹林啊或者一啲郊區嘅地方咧，其實佢哋有嘅樹嘅物種咧，其實都唔係話咁足夠俾我哋嚟去取材去做一啲食物，唔通下下食樹皮咩？食樹皮你食得多，你當所有人去曬郊區嘅時候，有幾多棵樹可以俾你食啊？所以根本個物資嗰啲資源根本就唔夠我哋花費。同埋同時間，可能你需要更加長嘅時間同埋體力去行一啲比較遠少少嘅地方，去再揾一啲唔同嘅食物啊，或者唔同嘅資源、唔同嘅水源等等。所以咧，如果發生咁樣嘅事嘅時候，如果你去到郊外嘅話，對於你嚟講咧，係需要更加大嘅體力去完成，去揾到一啲去食物，去確保自己係幸存嘅。所以嗱，總括以上嘅一啲幾點啦，所以其實大家咧。如果在城市裏面，在香港裏面真的 touch wood 發生一些非常之大型的災難，千萬不要走去郊區，因為你的存活的這個機率是低過你在城市裏面求生很多的。同樣地，大家只要想想，你在香港充滿即係咁多高樓大廈，咁你可能你需要行去或者去找物資的大部分都是平路嚟嘅。咁樣嘅情況，比起你攀山涉水喺郊區裏面，係的而且確方便好多噶。嗱，以上咁多點咧，唔知道大家又認唔認同啦？嗱，資料啊俾曬大家啦。如果真係有一啲大型嘅災難嘅時候，你識點做咯？我哋下一集翻嚟再見，拜拜。
當呢一場災禍開始了一段時間之後，就有一班人選擇離開了市區，去到郊外避難。這一帳幕的主人看來很大機會就是那班人其中一個，而形象和物資都已經被棄置，看怕這個形象的主人都已經空多吉少了。